哇！首期只需要6萬蚊就可以買到珠海三寶超市旁嘅精裝現樓啊！咁距離珠海明珠輕軌站咧都係3分鐘嘅一個路程，咁20分鐘咧可以翻到拱北口岸同埋珠海嘅人工島嘅。咁衣食住行配套咧都已經係完善晒㗎啦，帶埋一個書包區嘅，咁單價咧都係9字頭嚇。咁一齊過嚟睇下咩料？咁我哋依家睇嘅咧就係佢小區嘅園林景觀嚇。可以睇到佢個入住率咧都係非常之高嘅，咁我哋一齊去睇下佢靚靚嘅示範單位啊！咁我哋依家睇一個91平方都係做到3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嚇。嗱，咁入到嚟咧就可以睇到佢個餐台嘅位置同埋客廳噶啦。嗱，咁呢邊就係佢個廚房位咯，一個 L 字形嘅廚房位。呢度就係佢個冰箱嘅位置啦嚇。咁呢啲都係佢個交樓嘅一個標準。咁呢度仲有一個生活小陽台嘅嚇，可以擺埋個洗衣機喺呢度。咁再睇翻佢個一個房間啦嚇。嗱，咁呢邊咧就係佢個一個廁位啦，都係乾濕分離設計嘅。咁呢度咧同你做埋咗一個靚靚嘅洗手台。呢間可以做一個客房或者長輩房都冇問題嘅，空間都係夠用噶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佢個陽台，咁陽台咧係有1半嘅贈送面積嘅嚇，睇嘅都係內部嘅一個園林嘅景觀嚇。咁我又唔出去啦，出邊有啲凍嚇。嗱，咁再睇翻佢另外2個房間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佢間兒童房嚇，兒童房嘅空間都係非常寬闊嘅，可以睇到嚇，佈置得相當嘅溫馨嚇，非常適合小朋友。再睇翻佢靚靚個主人房，係套間嚟嘅嚇。咁佢呢度咧都係採用乾濕分離嘅一個設計，咁都係全精裝現樓交付嘅，3面落床嚇，都係睇個內部嘅園林景觀咯嚇。OK， 我哋再睇翻下一個戶型啊。嗱，咁我哋依家睇嘅咧係110平方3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嚇。咁佢呢個戶型咧入到嚟左手邊咧就係佢個廚房位啦，空間都係非常寬闊嘅。嗱，咁呢度咧就係佢個鞋櫃、餐台位，預留咗個大冰箱嘅位置嚇。嗱，咁佢呢度咧係南北通雙陽台嘅一個戶型，咁佢呢個陽台咧係有1半嘅贈送面積嘅。呢佢客廳。呢個陽台都係1半嘅贈送面積，咁佢呢度咧就做咗一個封窗嘅一個設計咯。咁如果你想按照佢咁個風格嚟裝修咧，都可以攞圖紙1比1咁還原嘅嚇。呢間兒童房相當嘅溫馨嚇，乾濕分離設計嘅一個廁位。呢度咧可以做間長輩房或者客房。再睇翻佢靚靚嘅主人房，3面落床嚇。咁佢呢邊睇嘅係內部嘅一個園林嘅景觀。呢度佢個衣櫃。咁呢度咧就係佢個主衛啦。主衛空間都係非常寬闊嘅，採用都係乾濕分離嘅一個設計。咁呢度咧首期就6萬蚊起，精裝現樓交付嘅。咁就喺珠海三寶隔離嘅啫。大概都係5-6分鐘嘅車程就到三寶噶啦，一步之遙嚇。咁旁邊就有輕軌站啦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歡迎私信我，發詳細資料俾你睇下。